哇！呢個就係我最中意食嘅肉餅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的神。今集要介紹嘅呢，就係一間旺角嘅私房菜，叫品味坊。我估應該冇乜人聽過，因為佢個位置都唔係好起眼，只係一啲喺附近打工嘅打工仔呢，平時就會中意去嗰度食。一聽到私房菜，你可能呢會覺得個價錢好貴，我覺得佢價錢相當之平。仲可能平過大部分嘅茶餐廳，但係相信大家睇得我呢，都係想睇好食嘅嘢多過食平嘢。嗱，我依家身處呢，就係朗豪坊啦，畫面一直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成棟都係食嘢嘅 building，叫朗晴坊。我介紹嘅品味坊呢，就喺6樓，而最麻煩嘅地方呢，就係通常搭 lift 呢要等好耐。好啦，入去食嘢之前呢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好啦，畫面見到呢個品味坊嘅廣告。今晚沽晒啊！係咩？好生意啊！掂啊嘛啲嘢。有嚟過係嘛？食過啦。有嚟過，有嚟過。其實呢度仲有海鮮食啊，不過今晚呢，我哋就唔係食呢啲，我哋今晚想食翻啲好傳統嘅家常便飯。哇！呢個就係我最中意食嘅肉餅啦。首先啱啱出爐嘅肉餅呢，真係要趁熱食，而且有彈口得嚟呢，又夠滑喎，用嚟送飯真係超正。肉餅鹹鹹地，再加埋甜甜地嘅豉油，送飯真係一流。個豉汁蒸白鱔呢，爽得嚟夠彈牙，用嚟送飯都係好正嘅。好脆外脆。呢碟雞翼呢，就係呢間鋪嘅招牌菜。佢係用咗蜜糖同埋黑椒，令到個雞翼呢咬落去好脆。不過凍咗嘅口感呢就冇咁好食，個蜜糖係越凍越硬嘅，所以呢個雞翼呢都係要趁熱食嘅。今晚只係食一啲好簡單嘅家常便飯，但係我感覺呢餐非常之爽。3樣嘢加咗罐汽水呢都係286，人均大約140蚊左右，但係性價比係超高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